一方面就係咧喺嗰個個案上面咧，要去揾資料啊，去要了解啲條例對嘅會員嘅影響啊，都係我哋學習嘅一部分咁樣咯。咁譬如話其實佢要證明自己係一個呢個精神健康穩定嘅人，咁其實首先就要去醫院攞一啲醫療記錄啦，了解下醫生對佢嘅睇法啦，咁樣咧。咁要點樣去醫院攞咧？喺邊個部門攞咧？要花幾多錢咧？要攞咩部分咧？譬如醫院有你可能醫院你有唔同嘅記錄㗎喎，有除咗精神科之外，有可能你有睇過啲糖尿病或者可能係一啲嘅心臟病嗰啲嘅記錄需唔需要攞咧？係嘛？會唔會對嗰個你嘅個案係有影響嘅咧？咁你又去諗啦。你攞邊段時間嘅咧？攞邊間醫院嘅咧？譬如你攞可能係你個病情係牽涉幾間醫院嘅，有去幾間醫院唔同醫院去攞喎。咁呢啲都係一啲嘅要學習咯，要了解咯。另外譬如話同一啲 NGO 去攞一啲嘅個案記錄，咁原來咧有啲嗰啲嘅機構咧，原來可以法例上面賦予一啲豁免嘅原因係唔提供嘅喎，我哋又唔知道喎。唔係話可能以前就會諗我哋向佢申請，佢40日內咪俾翻我哋咯。原來咧佢有啲原因可以唔俾我哋嘅喎，或者佢可以撮要就得嘅喎。可能咧某啲嘅資料可以刪減俾我哋嘅喎都。係嘛？咁我喺過程當中，我哋又去同會員一齊去學習咯。原來咁我哋又點樣去處理咧？咁有啲記錄我哋攞唔攞到咧？可能係一啲嘅警方嘅記錄啦，可能係一啲嘅可能消防嘅記錄，我哋又可唔可以攞到嘅咧？咁一齊去探索啦，去睇下點樣究竟揾到我哋想要嘅資料咯。各位好，咁咧呢個康和咧就早期咧就係通過 information sharing 啦，但係後期咧我淨係實質就係康和佢就組織咗個關注組，即係 WhatsApp 有個 group 有個群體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好實質大家交流，因為早期咧我係 benefit from 各位幫我嘅 organisation，例如康和啦、Vincent 啦、Soco 啦嗰啲嘢，甚至後期連 Hong Kong U 法律嗰啲嘅導師等等都有嘅，甚至 Hong Kong U 咩 Poly 嗰啲咁樣等等，就最後淨係一個 chamber 咁幫手咁樣啦，等等啦，好多嘅，仲有外協嗰啲Wiki嘅，即係要提晒呢啲咁 thank you 晒先啦。咁所以喺後期好實質咧，康和就開始啦。我哋淨有關注組，個關注組裡面嗰啲咩咧，就係除咗我之外，係其他嘅苦主或者司機遇到問題即係有啲可能最終係真係啱嘅，有啲最終係錯都得嘅。但唔緊要，最緊要係嗰陣時我哋係唔知可以做啲乜嘢，亦唔知點樣做，甚至我哋嘅權益乜都唔知。但有啲相關嘅人。但背後好似康和咁樣，有啲資源有啲人力物去幫我哋，同埋佢哋做呢個組織做呢個coaching sharing information 等等咧，咁呢個關組就變咗大家就好有用啦。甚至有時大家有問題一抌出嚟咧，大家可以一齊。有啲好似我嘅過往有經驗嘅，有啲可能係喺官方嗰邊有啲可能康和提供一啲人力物力咁樣。所以個關注組係開始嚟講係好有用嘅。好啦，咁實質啲嚟講咧，另一樣嘢就係好似我哋當年我點樣去經歷呢樣嘢，其實有一樣我覺得好緊要就係 medical record。其實我係唔知嘅，原來有好多嘢咧，我哋係完全唔知個 medical record 點樣寫法嘅。但係嗰陣時咧就係 sharing 咗資料之後咧，當時咧就係阿 Vincent 就通過可能佢Soco 康和或者其他人法律人士或者一啲社工咁樣，佢知道原來係可以買 medical record 嘅，所以我哋呢個關注咗之後咧，我哋就好強調咧，就有啲嘢去知，因為好多嘢咧，你有個 black and white 喺手咧，你先至知得精準，因為有啲嘢咧可能係可能唔係㗎，但係一寫咗落去咧，可能啱同錯咧就已經即刻分到啦。簡單嚟講，咁個 medical record 係一個好緊要嘅嘢嘅，因為 black and white 係個事實，係一個 fact OK。係陪伴覆核咧，其實都好重要嘅，即係當申請咗啦，佢個 hearing，因為咧我都係 sharing 康和Vincent 佢哋嗰啲資料之後咧，就話原來即係我哋好多次唔知啫嘛，我係隔咗4-5年之後先識申請，但係話原來咧一申請咧，好似辦 regulation 辦咯，係一定要個 hearing 一定要批嘅，但係就要1年1次，真係唔好日日去申請唔得嘅。咁但係問題咁已經好重要，起碼有機會啊嘛，OK。咁而家陪伴覆核咧，其實要嘅，即係我多數都係單打獨鬥噶啦。但係咧，如果佢話申請人陪
跟住寫嗰張申請表啲資料寫得好，啲 point 寫得精簡，寫得重同埋實同埋肯定，咁呢啲係好幫助個效率同埋好多個功效啊嘛呢樣嘢。如果冇話最尾大家嘥時間，隨時喺嗰個階段就已經分出對錯，咁咪唔使嘥時間咯。咁但陪呢個即係陪伴咧，除咗開頭申請啊，更重要係一直陪伴住，甚至去埋嗰個複核嗰陣時，因為咧我可講咧，其實你如果自己一個咧，尤其是如果可能係女仔咧，你會覺得好 helpless。你好多人可能你直情你冇個意志去繼續，甚至你會崩潰，都唔好講到點樣經歷啲嘢。因為呢嘢講緊啊，你諗下申請一樣嘢，你申請咗1年後，然後去到我講俾你聽，複核平均可能15分鐘半個鐘完。咁你有咩問題，有咩不滿，甚至有乜嘢嘢咧，你要等1年後再申請再排過。你話你可以堅持幾多年咧？我就10年啦。話一個開明社會嘅法律都唔會完美嘅，但係一般咧，我知道開明國家都係人證物證、jury 陪審團嗰啲嘢，但呢啲係最基本㗎，睇電視劇都知。但真係你去傾嗰陣時咧，你真係要啲法律人士去傾㗎嘛。如果唔係傾唔到有啲嘢，隨時你我當我去 hearing 咧，個主席係一個律師嘅。嗱，佢講兩句一跳去個法律條文，你連 A 都冇 A， 你同佢駁乜嘢？你知都唔知，甚至佢話啱唔啱你任得佢講嘅啫嘛嗰陣時。即係如果當真我唔係話一定咁發生。咁但係你揾翻有呢個 assistant 有法律人士咧，個講法唔同。不過我講俾你聽，我咁多次都係我自己傾嘅啫。所以咪等於是將晒啦。你話當如果一早遇到即係最早期就康和提供晒呢啲嘢，直接康和接觸，可能我就一早提早5年，因為我5年後先第一次，可能就提早5年啦。咁但係我而家點樣都叫 release 出嚟，咁我就好多謝康和，咁我都會將我嘅經驗同經歷同我叫精粹落嚟嗰啲嘅角度啊、問題啊、方法，我都會 share 俾其他人嘅咁樣。同埋個重點咧，我唔係話 CD 一定錯，只係話當遇到問題嗰陣時咧，我哋可以有地方有資源去揾到幫手，同埋最終都話最終得出嗰個結果係正確就得啦。而正確都不代表一定啱定錯，總要正確咁係點？即係要平衡各方面嘅權利咯。我哋會員都可以有佢有自己嘅角度、自己嘅權利咯，咁樣咯。咁所以我哋選取嘅角度就係用一個即係合法嘅方法去爭取佢嘅最大權利咯。都可能有時結果未必係盡如人意嘅。咁但係我哋自己覺得就話如果呢條路嗰條路如果唔行就荒廢咗㗎啦，等於一啲原本嘅好嘅路，如果你冇人去行，就會荒廢，雜草叢生咯。我哋就去開拓呢啲路啦。可能呢條路可能開頭我哋要劈草嘅，要去平整翻嘅。咁但係當我哋行過嘅時候，後來嚟嘅人，可能一啲其他嘅服務人士，佢哋就會有條路可以行咯。佢哋可以從一個嘅一個賦予佢嘅途徑，佢可以作出正常嘅申訴咯。咁我期望就係可以都條路能夠闊啲、大啲咁人人都可以唔使靠我哋嘅，人人都可以做對於一啲嘅服務對於一啲嘅法例佢有意見，佢可以去申訴，可以咧得到合理嘅解決咯。其實我哋期望係做到呢樣。